2025年嘅3月21號係我哋 MSC 嘅 Activities Day。Instead of 睇海獅同埋玩過山車，我哋今年 Form 5要投入我哋祖國嘅懷抱，去中山同埋珠海增強我哋嘅國民身份認同感。除咗可以學習中國究竟幹出來啲什麼呢，就我哋亦都係 testing the limits of our assholes， 因為我哋經過啲新聞之後，唔知我哋啲廁所究竟可以 handle 到幾多。Anyways， 呢個就係我哋 CSD 內地考察嘅經歷。我嗰朝7點出門口，拖住個死人篋，有80%嘅你哋都對住個 mon 大嗌師兄你大癲啊！因為其實呢個 trip 係得2日1夜嘅啫。但講真，大篋有咩問題啫？我哋上旅遊巴拎咗我哋嘅狗牌之後，我哋就喺個車度開始瞓覺啦。如果你真係咁諗，你就實在太天真啦！我同 Alvin 喺度玩 Switch 啊，which I totally dominate 咗佢。我哋亦都發現咗原來一隻 game 係有 physics 嘅。過完關之後，我哋就要跟住班鴨仔團去轉車啊！鴨仔團，跟住支旗仔，跟住啲肥仔。OK。轉咗車之後，我哋終於影咗第一張 selfie 啦。話咁快就嚟到第一個景點，叫做中山五桂山客家莊土樓群。我哋過雙江沿染溪之後，終於嚟到我哋嘅 main building。不過 unfortunately， 有啲同學係唔可以入去嘅。入邊睇落去都幾大幾靚嘅。三梯水就太漂亮啦！其他嗎？我哋上第2層繼續參觀，跟住發現咗有啲神燈。神燈咯 ，Genie 咯，着就有嘅。係啊，所以就 Genie 太美，我操！活力王 ，SOD 活力王。哇！呢個係現代。我哋有 JD 活力王。哦。PC Big Washroom 係咩？PC Big Washroom。PC Big。但我睇得明嘅，好真實嘅講法。哦。有大埔，哇！大埔 ，There's no way。我哋之後仲見到有順豐添，Well kind of。Sit down。呢個啱 Phoebe。我講完嗰句之後，絕對冇俾佢打，因為佢係一個非常之 nice 嘅 person， 同埋佢絕對而家唔係用緊把槍對住我。社交。喂，佢屎忽穿咗個窿。係邊個？嗰個咪叫屎忽窿咯。跟住我哋就去吃飯咯，雖然唔係太好食，不過 at least 我哋冇死到。我純粹係唔明點解我筆飯要用筷子同埋呢兜 balls 上點。By the way, Alvin 話 this is a dick。我哋影完合照就去下一個景點度。跟住我哋又要去邊呢？而家就係中山博物館啦！我操！其實基本上所有交流團都會有一個環節係畀參觀博物館嘅，而今次都係一樣有。雖然我唔係特別中意行博物館，但其實我都好中意佢好和諧嘅感覺，好似呢度咁，佢有一種好舒服、好平靜嘅感覺。which 係好 satisfying for some reason。不過低能仔都係低能仔，始終都會做埋晒啲低能嘢。雪花飄飄。古都春夢。出冇，唔好意思，而家一個旁白有啲興奮到模糊嘅狀態。之後我哋一堆男仔影咗張相 ，Bro the fuck you doing？ 跟住我哋幫2個以為自己好優雅，幫2位優雅嘅女仔影相。我諗我都唔需要解釋咁多噶啦。Very elegante。I have 煲幾年地 and 煲力地 ，OK。連間咕哩咕哩咕哩我炒。好啦，我覺得我係癲完啦，係時候去呢個中山公園，which 其實係完全冇嘢做嘅，唯一一樣嘢可以睇嘅就係 whatever they're doing。
Wow, muy elegante. Muy elegante y hermosa. Yeah, that. Anyways， 係時候食晚餐啦。哇！操，間餐廳真係好識做啊！佢哋真係 make me。Bro，I swear I hate K-pop。我哋再次錄呢個氹氹轉，不過今次有人要求，我哋全部人都要一齊喺度呀。今次啲嘢食係好食過晏晝嗰啲嘅，但係唔知係咪落咗啲興奮劑，搞啲女仔嗨嗨地。Women 我哋食完嘢買完零食，終於可以返酒店咯。哇，這是我們的房間，我操！我絕對冇喺 Alvin 去廁所嘅時候熄佢燈。For some reason， 我哋間房吸引咗好多男仔入嚟，不過唔緊要，佢哋幫我哋嗌咗好多嘢食。喺佢哋打牌同埋打機嘅時候，我個人已經開始進入熄機嘅狀態，所以我嗰日都算好早就瞓着咗。轉眼間就嚟到 CSD trip 嘅第2日。見到個廁所仍然完整無缺，就證明咗琴日啲嘢食都仲未玩殘我。Well, at least for 我自己，我一起身就見到 Alvin 又喺度流鼻血，不過唔緊要 ，he's still as fine as a Sigma male。我影完我嘅 morning selfie，which 我絕對冇俾人串。之後就係時候同我哋間房 say goodbye 了。In case you wonder 點解我戴帽 instead of gel 頭？純粹係因為我懶。食完早餐之後，我哋就搭旅遊巴去一間大學進行交流啦。And apparently 交流嘅意思係指聽 talk 同埋整手工。我哋首先非常專心喺度聽 talk 啦，絕對唔係做緊其他嘢啦。而我哋呢個 talk 最深刻嘅呢，就係，Oh my God, do I really have to do this again？雖然我就唔知佢講咗啲咩啦，但係總之佢就無啦啦播咗呢個誰與爭鋒嘅主題曲。當然我就唔會播晒成條片啦，不過我放咗條片嘅 link 喺個 description 度，有興趣嘅就自己去睇啦。但無論如何，我都係會播呢一段俾你哋睇。Okay, whatever the fuck， 係時候去整手工啦。Well， 我哋用咗差唔多10分鐘嘅時間先行到過去。小草可愛，同埋佢哋啲灑水器好有個性㗎，有啲就喺度，而有啲就喺度，跟住仲有啲喺度。我哋終於行到整手工嘅地方啦！一見到呢條繩上面寫住編織2隻字，我就心諗撲街，我手殘嘅喎。我依然好努力咁嘗試，而呢個就係我嘅 final product。我哋 hea 咗一陣之後，就去咗一間西餐廳。喂，返大陸食西餐廳 ？No, I'm just kidding。我哋梗係食中餐廳㗎啦，邊個返大陸會食西間餐廳咁多位？佢哋係都要坐喺部電視隔離嘅喎。啲嘢食都算 OK， 不過 nobody care， 因為佢個電視機 for some reason 係可以俾人哋點歌嘅。而我哋嘅同學仔就當然一定會點啦，但其實 nothing special happen， 因為佢全程都淨係喺度 cut 歌同埋 cut 歌啦，淨係計我錄咗嘅嗰幾分鐘，佢總共係 cut 咗成22次嘅。不過最後終於有人頂唔順，跟住佢選擇熄咗個 mon。筆都咁白。我哋去到最後一個景點會同古村啊，呢度就冇咩好睇嘅，但對我哋莫秀珍嘅同學嚟講就好有親切感嘅。我哋見到有莫氏嘅寺廟同埋好多錦鯉啦。咁你咪好 pro？呢度設有無障礙設施啦，睇得出佢哋真係好 considerate 啊。肯定一啲障礙都冇啦。
我哋玩咗陣飛機，玩咗陣貓，轉個頭好快就要返香港，完結我哋嘅 CSD trip 咯。500幾個 footage， 20幾個鐘之後，終於剪完呢條片。我開頭以為呢個 trip 會好無聊啦，跟住全程都淨係會喺度瞌眼瞓，但係冇諗過會同班同學玩得咁癲咯。尤其喺酒店嘅時候，好多謝喺 CSD trip 一直陪我嘅同學啦，令到我今次呢個經歷更加難忘同埋開心啦。亦都好多謝你哋每一位睇晒成條片嘅人。我知有大部分嘅你哋都會覺得我而家呢把聲好鉗，但係我已經盡力咗。Anyways， 我希望你哋都中意呢條片啦。我要講嘅嘢就係咁多，bye。